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 อะไรครับ Madam Sir where you want to go 哦，我第一次看阿 Ken 驾车，有一點怕哦。我幫你買係我 driver 嚟。即係我要懟過去對面，要吞翻落出去。唔知啊，呢個都要，好多車我都要。係咯，我覺得應該喺前邊好啲啊，前面兩米走啲。因為佢好多車。In 200 meters, turn right onto Gerard Momentum 27. 咁而家你屋企近都冇揸㗎啦，我都冇車，冇車做乜嘅？仲可以揸，唔係咁而家你唔記得點揸嘅？又會唔記得嘅？有時耐冇揸唔記得㗎嘛，你幾耐冇揸咗？冇乜可能唔記得㗎啦，點會唔記得？一上手就識㗎啦嘛 ，F1 係咪？一上手就識㗎啦嘛，邊有可能唔識睇車啊，睇摩托快8年前。我揸車你可以講下。不要這樣。我揸車係好安全嘅。他都沒有駕過，驚，我第一次看他駕車吧。擔心喎，所以你做過之後啊，你一定會想念的。佢成日都冇揸車㗎嘛。下次你再出嚟嗰陣時是啊，就俾車你揸啦。不過我有一點怕，我沒有信心啊，我有時候跟他講。我以為佢服侍我。哦，呢度係嗰個咩啊？暗北。阿開。開啊！轉翻出去。我住宅喺嗰度咯。咁啊，真係。其實我知㗎，你哋女人好多時候好想同我一齊做一啲嘢，又唔好意思講。咯，真係。接觸到我多1分鐘就有60秒嘅開心，係咪咁講啊？各位觀眾睇緊呢條片嘅每一位朋友，你有眼福啦！今日睇到男朋友揸車，男朋友揸車啊，分分鐘啊，你唔認得你嘅大家姐。好有眼光。呢個以前我成日嚟㗎。暗幫開樓上有一間專賣粉絲湯嘅 MBO 仲有冇啊？呢個咩？即係呢條入到去嗰條陳百嗰條大路有間戲院嘅，以前我成日嚟睇戲㗎。有咩？晏晝得閒冇嘢做啊，就揸架車過嚟睇下戲。